今年馬年咯喎，過年整翻個馬蹄糕先。新嘅一年啊，馬上有錢，步步高升，煎一煎呢，金銀鋪眼前啊！我超中意食馬蹄糕噶，食起身呢 QQ 彈彈，清甜得嚟又唔漏喎。最緊要呢，佢好整啊嘛。材料呢，我哋就得呢3樣嘅啫，馬蹄粉啦、馬蹄啦同埋糖嘅比例呢，我就打喺個屏幕度俾你噶啦。批好皮個馬蹄呢，我哋就笠個袋俾佢，咁樣呢，拍碎呢就會方便啲啊嘛。馬蹄糕呢，最緊要係生熟漿吓，我哋而家先嚟開漿先。我呢度呢，就半斤嘅粉吓，倒750毫升嘅水溶佢先。馬蹄粉呢，就好多大粒粒嘅，所以呢，我哋係一定要隔一下篩㗎吓。呢個呢，就係生漿啦，跟住呢，我哋就嚟整熟漿啦吓。糖呢，就擺落個鑊度，加啲水入去，大概呢750毫升到啦。呢個時候呢，我哋要滗2殼生漿呢，放落個糖水度嘅。但係生漿呢，放耐咗佢會分層嘅，所以我哋要先攪一攪。一定記得要一邊加呢，就一邊攪啊吓，攪到呢咁樣結結地呢，就差唔多噶啦。呢個呢，就係熟漿啦。我哋要將熟漿呢，就倒落個生漿度，熟漿呢，就慢慢倒，生漿呢，就要快快攪下。嗱，咁我哋嘅生熟漿呢，就搞掂啦，係咪好簡單呢？將個馬蹄呢，就倒落去，撈勻佢。我哋將個生熟漿呢，就倒落個模度，模度呢，就唔使搽油嘅吓，因為馬蹄糕呢，佢唔黐底噶。水滾出煙之後，再大火呢，就蒸佢30分鐘。時間到啦吓，而家呢，唔好急住脫模先，我哋攤凍咗呢，先嚟脫模。佢熱嗰陣時呢，係好容易黐底噶。已經攤凍咗噶啦吓，睇落好煙韌，好軟熟啊！你睇下幾靚，睇到呢條視頻嘅朋友啊，都會馬上有錢，馬上高升吓。我呢就中意煎住食，鑊度呢落少少油，等佢呢煎到兩面金黃呢就得噶啦。煎過個馬蹄糕呢，仲有焦糖嘅香啦，同埋呢個馬蹄嘅爽甜噶，真係好味噶。快啲試下整啦！祝你2026啊，馬上樣樣有。